知咁多位有冇學卡通片入面嘅角色嘅行為啦？咁我就有啦，唔係點會拍到呢個片啫？因為我諗翻過咧，我覺得自己好惡。你一陣間聽我講咩就知我講緊啲咩噶啦。所以我想分享我細個嗰陣學卡通片角色嘅3個弱智行為，尤其是係第3個最好笑。第一，用條脷舐口腔入面嘅飛滋。今日我見到花師奶係咁用條脷喺度舐好笑。係咁用條嚟舐個飛滋啦，咁跟住佢粒飛滋又真係燒咗，就冇其他方法話佢點樣燒粒飛滋啦吓。咁我嗰陣就係天真咁認為用條脷係咁捽粒飛滋就會燒去粒飛滋噶啦。咁喺我唔知睇咗嗰套片幾耐之後呢，我口腔就生咗粒飛滋啦。整下整下，反而變得更加大粒，更加痛。咁最嬲尾就用咗鹽水嚟燒飛滋啦。第二，用公仔發泄。咁我之前見到妮妮個阿媽嬲嗰陣呢，就喺無人嘅地方度用拳頭揼佢個公仔啦。咁我就去咗我屋企門口度揼海綿啦。有陣時真係覺得海綿好慘嘅，細個係咁俾我揼。你知就好啦，即使飲料放走尾啦。你唔好笑啦，好笑。好啦，都係唔好出場啦佢。第3，亦都係最好笑嘅一個，我要屙屎，真係好好笑。我講下發生。咁我細個嗰陣就睇咗麥兜啦。咁我嗰陣好記得嘅音樂就係我要屙屎。咁佢個動作都係咁啦 ，OK？ 你係咪喺度屙屎啊都？咁然之後過咗幾年呢，我上堂太無聊啦，我又突然間醒起呢段對白喎，跟住最好笑係我又突然間好想去廁所喎嗰陣，咁我嗰陣就想同同學講下笑啦，咁我就舉手同老師講我要屙屎，咁請你快啲去洗手間啦。好笑。咁然之後全班都靜咗，咁嗰陣老師都露出咗一個好無辜嘅表情，就俾我去廁所啦。唔怪之我嗰陣冇乜朋友啦，咁乾淨嘅嘢我都講得出口，我真係低能一個。我要屙屎。而家諗翻之前啲嘢真係少年無知啊！唔知某啲嘢咧唔做反而係會更加好嘅喎。例如咧，你收聲啦！所以希望咁多位善用個腦，乜都諗深一層，唔係就好似我細個嗰陣咁高能噶啦，哈哈哈！我要屙屎。